住網前。哎呀！哇！再得好努力啊！大概得跳咗出去，好似跣咗跣腳啊！你哋睇下慢鏡睇唔睇到？咁希望佢冇係啊，隻腳冇咩事，即係最緊要唔好受傷啫。係好可惜啊！但係如果你話撲咧，李宗偉撲得多過佢好多啊。直情喺哇！如果一俾林丹拉開咧，就真係好難打啦，好難追啊！係殺啦！講到哇，佢嘅防守都唔錯啊，李宗偉。哎呀！哇！咁林丹攞到7-3啊！